你好，大家好，今日係10月30號啊，2012年嘅我吉仔同阿彪叔同大家講下一周股票嘅情況啊。嗱，今個星期呢2日就打風啊，呢個嗰邊大家都知道啦，就冇市嘅吓，咁就盈利依家都係尾聲啦吓，咁所以就睇下佢聽日開翻市嘅時候走勢點樣啦啊，咁下個星期係美國大選咁樣，咁依家睇下點嘅情況吓，圖表方面同埋外圍方面點睇啊，彪叔啊？吉哥你好，咁呢個係我哋 SPY 嗰個 daily 嗰個圖啦，咁都即係比較 neutral 嗰啲都仲係 up trend，咁就唔係咁靚仔啦，咁睇下佢會跌幾多啦，咁但係就先嗰兩日雖然個十字星啦，咁而家外圍 futures 升緊少少，咁睇下希望可唔可以停咗兩日之後高開翻上去衝破翻呢一個potential 嘅 resistance 啦。係啊，因為之前上個星期同大家講完之後呢，個股票走勢都係麻麻地，都係擔心盈利方面啦。咁一嚟就或者又擔心有個風啊，或者啲大選情況咁樣呢，所以就唔係好穩定嘅。咁之前同阿彪叔一指中的啊，就係之前同大家講過一啲 DECK 啦嚇，DECK 即係同大家講完之後就應聲，即係估中咗咁樣啊。就係佢個生產存貨方面有問題，咁大家就唔好諗住撈底。其實呢啲就阿彪叔都講過，因為呢啲時興嘅嘢呢，一唔興呢，有時就好即係你幾平啊，喺數字上面睇 PE 嗰啲嘢，始終都係過去嘅事啦。彪叔啊，如果你即係你講得啱啊，你即係你比較清楚啲啦。我通常嚟講呢，好似呢啲咁嘅股票呢，其實 trade 呢就好好 trade 嘅。當你喺個 trend 嗰陣，但係而家都差唔多呢，跌咗咁多呢，可能會係尾聲。老實講，佢會再跌，唔通佢真係跌到零？咁20蚊跌到零都係得個20蚊，咁我就寧可揾第二啲股票嗰個即係波動嗰個 volatility 比較高啲啦。係啊，即係呢啲股舊時啲外股基金外股咁一俾人打落凡間咁就麻煩㗎啦嚇。咁另外一隻所以今日同大家講下就係 Netflix， 之前同大家講過啦。咁佢就係網上嘅即係視頻，即係睇戲啊，或者以前就係郵寄方面租碟㗎啦。咁之前都同大家講過，佢就因為自己有啲管理階層有啲錯誤加價咁樣，咁搞到好多用戶走咗去嘅。咁呢排呢就好似上上落落就好翻啲，就係因為佢報業績出嚟呢，咁雖然就預期就差咗少少，咁但係都開始有翻錢賺，同埋佢就不斷向海外嘅歐洲嗰邊去拓展嘅。咁大家都係上上落落啦，即係報咗盈利出嚟之前呢，咁就擠咗上去，跟住就冇乜驚喜，就跌翻落嚟，跟住星期五嗰日又彈翻上去。咁呢個係點睇呢？彪叔你覺得？我哋而家睇呢個圖呢係6個月嘅圖啦，咁通常你見到嗰啲 gap up gap down 嗰啲呢，全部都係嗰啲 earning 嗰啲咁啦。咁最近嚟講，我哋先睇翻嗰個 monthly 咧，咁你睇下隻股票都即係正話吉哥都解釋下啦，就由300幾蚊都跌落嚟。咁暫時嚟講都可能會有個即係 support 喺處咧。咁一般嚟講咧都係覺得佢會向上咧。咁同埋個 volume 方面呢，即係個買 call 個 volume 咧都幾高。咁個 candlestick 方面呢，個 weekly 咧都幾靚仔。咁daily 方面呢，我自己咧就係準備係 long call 啦。咁target大概係由75蚊到80蚊度啦。係啊，因為彪叔呢就係比較係睇圖嘅專家，咁比較走短線嘅。咁呢啲比較波動嘅呢，即係佢之前話 volatility 比較高嘅股票就好好炒嘅。咁但係如果長線嘅朋友就要小心，因為佢之前呢，大家諗住佢升到咁高咁跌落嚟，以為又可以撈底啦。咁其實以前就同依家嘅情況就好唔同嘅，因為佢 Netflix 呢，如果睇翻個月線嘅話，佢嗰時擠咗上去呢，就係因為佢啱啱就創新，即係由呢個郵寄嘅 CD 到呢個網上嘅播呢個電視同埋電影方面呢，佢嗰時係好創新，因為啱啱開始呢就冇乜競爭者啊。而一開始嘅時候嗰啲 Sony 或者嗰啲嘅電影公司，因為嗰時就冇呢個係冇發展到呢個視頻嘅市場喺嗰個網上，咁所以就一開始譬如早2-3年之前呢，就好賤價咁樣呢，就俾佢一啲電影嘅版權啊。咁但係到咗今時今日呢，咁電影公司競爭各方面呢，又有好多其他公司同佢競爭，咁就已經可一不可再嗰個機會。咁所以依家呢，佢就要使好多錢呢去買呢啲版權，同埋競爭者 Amazon 嗰啲就開始漸漸湧現，所以就大家小心。佢好似仲有個 rumor 話俾人收購啊！係啊，有可能話 Google Yahoo 收購佢嘅，咁即係呢個就係短線可以炒，咁但係長線大家就小心。OK，或者我哋今日講呢度啦。